Hello，我係 Renee 啊，哈哈哈！呢個盒咧，我覺得咧好靚仔㗎喎。好啦，佢係咩咧？佢係栗子嘅，芝士蛋糕。咁啊，佢哋有啲，我覺得凹凸嘅。其實呢個咧，我覺得呢個盒咧係整得唔錯嘅。係啊，見到有光嘅凹凸嘅。佢係 Shiseido 嘅。Shiseido 真係好得意嘅。我依家發覺咧，即係除咗佢可以搽面之外咧，原來咧佢又仲可以有嘢食嘅。好啊，咁我睇下個芝士唔係芝士 cream 嘅栗子蛋糕啊！好啦，見到咧呢個栗子蛋糕係咁嘅樣嘅，細細嚿一嚿啦，似嚿細嘅月餅喎。我又覺得佢咁啊 anyway 啦嚇，咁佢個就幾得意嘅個顏色，我覺得冇錯。好唔好食就食下先知啦。好啦，依家打開咗啦，咁咧佢就係cheese 同埋栗子啊。OK，咁樣個人，哇！栗子味好濃啊！一咬入去第一啖就已經非常濃嘅栗子味。因為佢呢個牌子係 Shiseido， 你聽我講嘢呢個嘴都張住咗。佢 cheese 味係超濃嘅，但係呢一個咧，因為我話佢係栗子咧，因為佢呢個入口咧比其他佢同牌子嘅其他味道咧，佢個栗子味真係超厲害。可以，但係唔知係真栗子定假栗子啊？但係又唔係好甜，冇就咁芝士蛋糕嘅嗰隻鹹味係冇，因為佢有少少甜喺度冚咗嗰個。喂，好辛苦啊講嘢嗰隻張都好勁，冚咗平時嗰個芝士蛋糕嘅嗰個鹹，佢有甜，但係唔誇張。栗子嘅味係好香好香，我一路講嘢，我差唔多食完啦，個味依然仲喺個口度嘅，但係有少少咖啡味。呢個我覺得，如果你飲啲甜啲嘅嘢去配佢咧，我覺得 OK 嘅。你飲咖啡食佢咧就冇咗呢一陣味㗎啦，俾個咖啡搶咗㗎啦。呢個 OK，中意食栗子嘅朋友。